係啦，你見到咧喺香港咧好常見咧就係咳得好犀利嘅。我哋係真係病咗啊，定話係其實可能係敏感嘅情況咧？因為香港嘅氣候咧其實轉得好犀利，呢個時間都會令我哋嘅呼吸系統變得好敏感，甚至乎係會減弱咗嘅。其實當咧小朋友啊，甚至係大人咧發現有咳嗽嘅時間咧，如果唔好好處理佢咧，佢可能會變咗一個慢性嘅咳嗽嘅情況啦。跟住其實就好長手尾㗎。咁如果話再有其他嘅病毒啊、感染等等咧，佢會慢慢咧，佢會變咗一啲慢性嘅咳嗽，跟住咧佢會可能出現一啲濕疹啊。跟住如果你再唔好好咁處理佢咧，佢會有哮喘啊等等嘅問題。所以呢咳嘅時間，你應該去處理佢，處理咗個症狀，同埋要提升翻個免疫力啦。咁所以咧呢兩個產品咧嘅成分就可以幫到我哋啦。呢個咧 Immuglo 啦，同埋呢個咧 Tiger Milking 咧就可以夾埋一齊咧去幫助我哋去提升翻啦，我哋強化翻我哋咧嘅肺部嘅健康。咁其實苦乳脂啦本身就可以幫我哋去維持我哋呼吸系統嘅健康啦，再配合埋一啲接骨木莓啦，去幫我哋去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啦，枇杷啦去潤肺啦，甘草咧去幫我哋咧，有時因為咳嗽咳得多嘅話咧，個聲音變得沙啞咧，都可以幫我哋開翻聲啦。雪梨有個滋潤嘅效果啦，維他命 C 就可以幫我哋提升翻免疫力啦，同埋咧令到我哋咧身體如果就算有啲咳嗽嘅症狀咧，都會縮短咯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咧全面咁樣照顧到我哋咧嘅免疫系統嘅健康啦，同埋我哋嘅肺部健康去修復啦、強化咧，同埋做好我哋防禦啦。